嗱，呢啲題目係咩咧 ？Factor theorem 啦。咁我教過你咧，就係話咧，你要寫低啲資料嘅。例如呢、一個，佢咪話 divisible by 2x 減1啊？咁你識啦，就將呢個2x 減1代0，咁你就知道 x 要代咩啦？1/2。咁1/2即係0.5啦。咁你寫小數嗰個寫分數係咪？咁呢個等於0。咁嗱好啦，最重要就係咩咧？阿 Sir 教你嘅咩啊？除乘相加餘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已經俾咗你個除式係 x 2次減6，個相亦都俾咗你，個餘式亦都俾咗你，咁你咪用除乘相加餘咯，係嘛？呢個係除式，呢個係相式，呢個係餘式，咁你就建立咗除乘相加餘係咪？咁你用嘅條件就係 x 代0.5啦。咁呢度其實可以用阿 Sir 教你嗰招咧，用計數機0.5x3係嘛？跟住就照打啦 ，answer 嘅2次減6咁樣一路打落去咯。咁呢個方法會安全啲、快啲。咁咧，你用計數機咧就會幫你計到呢一嚿咧就係-172.5嚟嘅。咁由於呢嚿數係0啦，係嘛？咁呢度咪0咯。咁呢啲你識㗎啦，你小心啲。咁就會計到咧個 k 係3嚟嘅。OK。咁其他都唔難嘅。例如 B 包係咪叫你證呢一個係 factor 嘅？咁我講過，如果 x 加2叫你證 factor 嘅話，你要代0先，咁你先知道 x 代咩？咁你係咪 x 代-2啊？咁你塞入去啦，但係唔好忘記你而家係揾到個 k 噶咯喎。頭先係唔知個 k 噶嘛，而家你揾到 k 係3，咁你就代翻入去啦。呢度19乘3咪57咯，48乘 k 咪144咯，跟住就代-2落去。其實你夠膽嘅話，你都知道一定係0噶啦。咁但係你都計一次啦，安全啲啦。咁咪證到 by factor theorem啦。你寫埋呢句 by factor theorem啦 ，x 加2咪就係 factor 咯。OK。好啦，最尾問你咩啊？佢問你有幾多個 rational 喎？嗱，咩叫 rational 咧？即係例如 m over m 都係 integer 嚟嘅，咁就叫 rational。簡單嚟講，即係整數或者分數，咁就叫 rational 啦。咁邊啲唔係啊？派咪唔係咯，開方2咪唔係咯，開方3咪唔係咯，明唔明白？好啦，咁就嗱個function係咪等於呢嚿啊 ？k 又揾到咁樣，咁就爆開佢咯。爆開佢，我咪教過你用嗰個手指嘅，記唔記得啊？用手指方法啊，呢度 x 2次乘 x 2次係咪 x 4次啊？咁跟住3次咧得一個位嘅啫，就係2次乘1次，咁咪9咯，係嘛？跟住咧就係呢度點解我會咁樣寫咧？我咪教過你嘅，呢一度乘乜嘢會出2次啊？乘呢個啊嘛，乘呢一個，乘呢個。所以就係25，係嘛？跟住褪過嚟啦，褪過嚟呢度-6，乘乜嘢 x 2次啊？咪乘呢個咯。唔係乘邊個？乘呢個，所以就-6乘2就係-12咯，如此類推啦，係嘛？咁就 compare coefficient 啦，係咪？唔係 compare coefficient。咁你發覺呢嚿嘢係咪就係呢一嚿啊？得唔得？但係我哋已經有兩個 factor 㗎啦嘛，一個 factor 咧就係我哋證咗嘅 x 加2係咪？另外一個就係一早已經俾咗你話 divisible 嘅呢一個 2x 減1，啱唔啱？咁你將呢兩個乘埋係咪呢一嚿啊？咁就阿 Sir 教你嘅咩啊 ？compare coefficient 啦。叻頭尾簡單，中間麻煩，因為你乘出嚟2x 4次咧，呢度已經係2x 2次，咁呢個係咪 x 2次啊？乘出嚟咪2x 4次咯。另外常數咧，呢度係-6，-2乘3咪-6咯。咁你爭中間嗰個咪叻去做 m 咯，叻去做 m。咁你乘呢一個唔係係咯，睇呢度咯。你叻呢個中間係 m，就俾就用呢一度嚟計啊。呢度即係點樣揾個 m 咧？就係比較 x 3次。咁你比較 x 3次咧，你諗下啦，呢嚿乘邊嚿會出到3次啊？咪就係呢嚿咯。咁咪2m咯。另外呢嚿 x 乘呢個2次係咪出咗3次啊？咁咪加3咯。如果如無意外 x 3次係咪9嚟㗎？咪9咯。咁你咪用呢個方法，9減3係6，2m 等於6，m 咪等於3咯。咁你揾到 m 等於3啦，寫呢度。咁你計下呢一個嘅 delta 係細過0喎，即係冇 real loss 咯。咁佢連 real loss 都冇，佢點會有 rational 啫？所以結果就得兩個 rational，一個就係-2，另外一個就係 x 1/2咯。明唔明啊 ？OK。好啦，咁呢一個係點樣計咧？嗱，佢話全部有180人啊嘛。咁嗱，首先其實咧，mole 就代表咩咧？
即係邊一個數據？而家嘅數據咧就係代表有幾多件玩具啊？喺180個男仔入邊有嗰啲人有幾多玩具？譬如有120度，咁你想知道126度係幾多啦？你咪將180個男仔除360度，你咪知道1度代表幾多個男仔啊？乘翻126度，你就會知道有幾多個男仔係擁有4個玩具，明唔明白？咁我而家就問你，最多男仔擁有嘅玩具數目係幾多？咁你睇下邊個角度大，咪就係，因為角度代表人數啊嘛，係咪啊？個人數就會等於咩啊？180人。即係180個男仔乘翻個角度 theta 除360度，呢個就係人數嚟嘅。所以你個角度越大，人數係咪越多啊？咁你咪睇下邊個角度大，亦即係多啲人擁有嗰個玩具嘅數目咯。咁其實你要計喎，你唔可以就咁睇嘅喎嚇，你唔可以睇呢個大啲咁就呢個係毛，唔可以，你真係要計，而且陣間都要㗎啦。所以你要計呢隻角嘅，計呢隻角，即係話data 3呢個嘅 angle 係幾多咧？360度減呢一紮。咁你見到108嘅，咁如果呢個角度108咧，咁佢唔係最大啦，因為126大啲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好啦，跟住計 mean 啦，嗱 mean 你係點計話？係將譬如話有3件玩具嘅人個人數幾多，加4件玩具人數有幾多，係咪計人數啊？咁人數點計啊？你知道全部係有180人噶嘛？咁到底3件玩具有幾多人咧？我哋頭先係咪計咗呢個角度108啊？所以有幾多人咧？係應該點計咧？就係180人，180人啊，乘咩啊？108度除360度，或者係將180人除360就計到1度幾多，乘翻108，咁你咪知道擁有3件玩具嘅人數幾多咯？咪就係呢嚿咯。嗱，呢度係擁有3件玩具嘅人數幾多，就再乘翻3件，如此類推。第二組係咪4件玩具啊？126度啊，咁你就乘呢一嚿啦。乘呢嚿就係個人數，擁有4件玩具嘅人數係幾多？乘翻4，如此類推。呢度就係擁有7件玩具嘅人有幾多？最後就係咩啊？擁有8件玩具嘅人數幾多？乘幾多？好啦，咁除翻總共有幾多人話？180人啊嘛。其實你發覺咧，好低能嘅喎。其實個180咧，簡單啲講係咪可以抽出嚟啊？約咗佢嘅其實，所以簡單嚟講咧，其實就等於3乘108除乘360加4乘126除360加7乘36除360再加8乘90除360，咁大家咪都係360啊？咁你咁樣寫咪得咯？所以咧，其實條題目咧，佢唔俾人數你都得㗎。如果佢淨係計 mean，但係因為下低佢會計埋你，叫你計 probability，咁佢就要俾埋你啫。其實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其實下次做啦，你可以當角度係人數，因為你見到其實個人數最後係抽咗出嚟，同下低份冇約咗㗎嘛。其實係唔需要個人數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 C 問你咩啊？記住而家有幾多男仔啊？有180個男仔啊嘛。佢叫你喺個組入邊抽一個人出嚟。佢係點啊？唔少過7件玩具啦，唔少過7件即係咩啊？即係7件同8件咯。7件係唔少過7件噶嘛，所以你就要將呢兩個角度加埋，因為角度代表人數係咪？咁你咪36加90咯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其實幾多人嚟㗎呢度？咁你咪除360乘翻180人，因為佢話嗰組入邊有180個男仔，咁你係咪計到有呢度幾多？約咗佢啦，呢度2，呢度幾多？126啦。係嘛？咁啊，係啦，呢度126，咁呢度幾多啊？61，即係話180個人入邊有61個，呢唔係61個喎，睇先啊。呢度係咪約咗2啊？36加90，呢度幾多啊？6啦，126，咁咪63啊？係咪啊？咁63入邊。即係63個男仔入邊咧，係有唔少過7件玩具咯，唔少過7件，即係可以7件或者8件咯，係嘛？咁總共有180個男仔，咁你咪計翻啦，30除180係幾多啊？0.35咯，呢度0.35即係20分之7咯，明唔明啊？OK。
好啦，咁呢件嗱最尾嗰兩條就比較難啲啦，係咪？咁你睇睇呢度啦，嗱，記住要用 computing square 方法就係咩咧？你睇呢度嘅係數，如果佢係乜嘢你就抽乜嘢。咁而家佢咪二啊？咁你咪抽個二咯。你抽嗱，你抽個二出嚟，其實咧你睇下呢度咧係可以抽咗 x 出嚟，抽個四出嚟先，即係呢一嚿啊。抽個四嘅左邊，抽個 x 喺右邊，剩翻低咪 k 減一啦，乘出嚟咪 4k 減4咯，即係呢一嚿。好啦，你記住做 computing square 咧就係呢個係幾多就抽幾多，咪抽個二咯。抽個二話呢個係咪 x 意思啊？呢度4除2係咪即係咁樣啊？咁後邊嗰紮常數咧就唔好喐佢，唔好喐佢。OK， 好啦，咁你而家諗咩咧？就係要諗加呢嚿數嘅一半嘅平方喺入邊啊。呢個一半最好噶啦。嗱，呢個一半除咗2係咪即係 k 減1啊？咁你無端加咗嚿喎，你係咪要減翻一嚿啊？咁但係咧，我哋知道咧，呢三嚿咧就係一個 perfect square 嚟嘅，就係咩咧？就係 x 加呢嚿係咩啊 ？k 減1啊嘛，咁咪就係 k 減1跟住2次咯，得唔得啊？咁你阿 Sir，咁呢嚿係點嚟㗎？睇下先啊，呢度。阿 Sir，咁呢嚿係咩嚟㗎？呢嚿嗱，因為呢三嚿咧就變咗呢嚿啊嘛，係咪？咁你將個二乘落嚟，係咪即係前面有個二啊？再將個二乘呢個，呢個就係因為你加咗嚿呢個數，你要減翻一樣噶嘛，係咪？一加一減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咧就係個二乘呢一個 perfect square 啦，另外二咧就乘呢一個負2呢一嚿。咁後邊嗰啲係照抄嘅啫。咁呢嚿就唔好再喐啦。咁你就拆後邊咯，拆後邊呢嚿係咪可以拆做 x 2次減 2k 加1啊？呢度我都冇喐到㗎，暫時都未喐。咁你就爆出嚟啦，咁樣爆係咪負 2k 2次正 4k 減2啊？計埋呢個結果咧好正喎，約晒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咁負2加9咪就係7咯，明唔明啊？好啦，咁個頂點係咩咧？頂點就係我講過啦，將呢個 perfect square 代0啊，即係 x 加 2k 減1代0，咁你就知道頂點 x 坐標噶啦。咁呢度係咪 2k 減2等於0啊？於是 x 咪調過去咪2減 2k 咯。所以個頂點嘅 x 坐標係2減 2k，而 y 咧個頂點 y 坐標就係7嚟噶啦，就係呢個常數，明唔明白 ？OK。好啦，咁啊 B 咧就話有兩條 graph 嘅，一條就係咁嘅樣，一條咧就係咁嘅樣。其實好簡單嘅啫。頭先你係咪證咗 y 等於 function x 等於呢嚿啊？即係呢度 y 等於 function x 係咪呢一嚿啊？即係你係 computing square 係 vertex form 嚟噶嘛？係咪？好啦，即係 function x 係咁嘅樣噶嘛？係咪？好啦，咁而家你要做兩條 curve，一條叫咩啊？呢一條 y 等於 x 減3，要做一條叫 y 等於 x 減3。另外一條咧就叫做負 function x 加4，得唔得？簡單嚟講，即係將 x 嘅位置代 x 減3，呢個就將x 嘅位置代 x 加4，明唔明白？咁我 highlight 咗俾你噶啦。呢條就係原本個 original 嘅 y function x 係咪？咁你 x 減3嘅話，你咪就係 x 嘅位，好似 function 咁樣 x 位代 x 減3咯，明唔明啊？咁呢個7冇影響噶喎。好啦，咁到底個頂點係乜嘢咧？你咪將呢度成嚿代0咯，呢嚿代0，咁你就要知道新嗰個頂點係咩噶啦。咁啊乘出嚟 2k 減2啦，咁呢度負3減2咪負5啊，調過咪5減 2k 咯，明唔明啊？所以新嗰條 curve 即係呢一條啊，嗰個頂點就係5減 2k，但係 y 坐標冇變嘅，個 y 坐標冇變。OK， 好啦，跟住第二條係咪呢一個啊？佢哋照代啦，負 function x 加4，咁啊負啦，括住佢，括住係咩啊？本身分身時係咪呢嚿啊？咁而家 x 嘅位置要代咩啊 ？x 加4，呢個位要代 x 加4係咪？見唔見到？好啦，咁呢度有個負啦，咁你就計呢度咯喎，係咪啊？你計入邊係啦，你計呢度入邊啦，呢度入邊，咁就係啦，其實係咩咧？就係 x 加4加 2k 減2嘅，咁即係 x 加2加 2k 咯，係嘛？或者我講我將呢一嚿嘢
代零啊，呢嚿代零，去計翻個 x 係幾多？一樣啫。咁啊4減2就係2，調過去負2啦，2k 調過去負2k啦，得唔得？所以個頂點咧，即係呢條式嘅頂點係咩咧？就係負2減 2k， 即係呢度。但係 y 坐標冇變嘅喎，咪就係咁樣咯，得唔得？所以咧，我哋而家係揾到 A 嘅坐標、B 嘅坐標，即係呢一度 A 嘅坐標係咪呢個？呢度咯。另外 B 嘅坐標就係呢度，係咪？咁條題目話俾你聽咩啊 ？A 呢度啊，佢話俾你聽 AM 比 MB 4比3，咁啊呢度 AM 啦，呢度 BM 啦，就係4比3嚟嘅。咁你就用 point of division 咯，即係用嗰條 graph 啊，係嘛？咁我哋中間攞咩咧？攞中間嘅 x4，得唔得？就會等於咩啊 ？A 嘅 x 坐標5減 2k， 即係呢度，乘翻對面嘅 ratio 喎，即係3啦。再加翻呢度嘅 x 坐標係咪負2減 2k 啊？乘對面嘅 ratio 係咪4啊？分母咧就係兩個 ratio 相加咪7啦。咁4加3係7，乘過對面係咪28啦？跟住你就拆啦，拆呢度3乘5係15，呢度係負 6k 啦。4乘2係負8，呢度係負8k 啦，係咪？咁15減8係咪7啊？負16減8咪負14k 啊？咁於是咪計到咯。咁啊將個14k 調過去，7減28 14k 負廿幾啊？21，咁 k 就等於負21 over 14，結果約咗3，呢度就2咯，所以係負1.5嚟嘅，個 k 係負1.5 ，OK？好啦，你將個 k 負1.5咧代翻落 A 同 B 咧，你計到 A 係咁多 ，B 係咁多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佢話就係而家呢一幅圖啦 ，A 點 B 點呢條直線 ，OK？OK， 好啦，跟住咧，佢話咧 C 係一個 circle， 佢就係最細嘅 circle 喎。嗱，如果佢用 AB， 即係個 circle 如果穿過 AB 咧，可以好大噶嘛，係咪咁樣？但係佢話要最細喎，咁咩情況底下最細咧？就係用 AB 嚟做直徑，咁就係最細噶啦，得唔得？AB 做直徑就係最細嘅，係嘛？如果唔係最細嘅話咧，佢穿過 AB 咧，咁佢可能有好多個嘅喎，係嘛？咁而家佢要最細個 circle 就嘅個情況就係咧 AB 係直徑咯，所以你就話啦 C 係最細，所以 C 係一個 circle， 用 AB 嚟做直徑咯。咁我哋已經揾到 A 同 B 係幾多啦，係咪？咁你揾半徑啊？唔係喎，我呢度錯咗喎，sorry 喎。唔緊要，呢度錯少少啫。AB 咧咪個距離嚟嘅，呢度啊，我用 distance 咪揾咗個距離嘅，個距離應該係開方170係咪？係我都唔啱啊呢度，呢度其實係計咗個距離嗱，改翻啦。呢度應該係 D 嘅二次，唔係寫 AB 啦。改翻先，呢度應該係 AB 二次，得唔得？咁即係 AB 就等於開方170係咪？咁你個半徑係咪呢度嘅一半啊？即170除2嘅二次啊？唔係 AB 除2就半徑啦，係嘛？咁如果你要計 area 嘅話，係咪半徑乘半徑乘派啊？咁即係開方170除2嘅二次乘派咯，結果就會170除4，咁結果係幾多？你計啦，170除4係幾多？170除4，170除4幾多？42.5派，就係42.5派嘅 square unit 咯，係咪咁啊？嗱，用 AB 做直徑係最細嘅 circle。咁你用 AB 嚟揾距離啦，呢個冇問題嘅，8減1嘅二次減負5.5減5.5嘅二次，呢個係170嚟嘅，即係 AB 係170係嘛？試下先，8減1嘅二次加翻負5.5減5.5嘅二次，係嘛？170啦，咁呢個 AB 嘅二次 ，AB 咪開方170啊？咁半徑就係 AB 嘅一半，咁面積係半徑乘半乘派，即係170除4係咯，170除4係啦，答案42.5咯。OK，即係呢個答案改翻啦。
嚇。呢個係 A、B 就開翻170，得唔得？咁答案係42.5派嘅 square unit 啦。OK， 改翻。好啦，跟住最後呢一個啦。嗱，佢話 G(x) 係咪呢一個 ？H(x) 就係呢一個啊嘛。咁佢話 quotient 同埋個 remainder 一樣，咁我叻個 quotient 呢個 remainder 呢個，咁係咪隨乘相加餘啊？咁你就可以抽個咩啊 common factor 出嚟啦，係咪即係咁樣啊？睇先，即係咁樣啦，係咪？咁呢個正負一係咪約咗啊？就變咗咁樣啦。咁你咧，嗱，你諗下點樣做咧？你除咗拆晒出嚟 compare 個 coefficient 啦，因為佢而家係咪叫你揾個 quotient 啊？即係俾個 G(x) dy 個 quotient 啊嘛，呢個咪 G(x) 咯，呢個咪 H(x) 咯。佢要你揾個 quotient，即係其實叫你揾呢嚿，咁即係叫你揾 K 咯，係嘛？如果你揾到 K，咪就係揾到個 quotient 咯，4x 加 K 咯，係嘛？咁你睇下啦，嗰個 H(x) 4次。佢淨係得個 A， 佢淨係除咗4之外，佢仲有咩啊？佢仲有個10啊嘛，所以我哋一定會諗到係 compare 個 coefficient of x 2嘅，得唔得？好冇？咁咧，如果我哋比較 x 2次，咁我哋係點啊？將呢個乘乜嘢啊？乘 x 咯，所以4乘1咯。另外呢個係咪乘負6啊？咁咪 k 乘負6咯。如果冇計錯嘅話，x 2次係咪10啊？咁我哋就可以計到呢個啦，計到呢個4減 6k 等於10，調過去咪6啊 ，k 咪負1咯，所以個 quotient 咪 4k 減1咯。好啦，咁呢個其實仲可以抽出嚟噶嘛，抽個4出嚟，呢個咪 s 減6 s 加1啦，係嘛？咁我哋考慮呢嚿嘢個 delta b 2次減 4ac， 咁其實佢係正數嚟嘅喎，正數係咪有兩個答案啊？佢而家要求你 real root 啫嘛，再加埋呢兩個，一個係0，一個係1/4，所以有4個 real root 咯，得唔得？